大家可以睇到我後邊啲風景係咪好靚咧？呢個盤咧佢就喺樓上喎，所以話咧你喺樓上咧做住個泳裝都可以攞嚟啦，享受沙灘大海嘅風光。呢個位置咧佢係沙灘位嚟噶，大家可以睇到無地海景，哇！真係上嚟可以享受呢個即係無地嘅風光喎。咁過咗嚟咧，呢邊咧係一個好大嘅陽台，佢有2米咁闊喎。佢就係極簡風島度，非常之靚麗，全部都係乾乾淨淨。電視機、鋪個空調、電器咧，全部一步到位。可以話咧，你可以一瞓醒咧就可以睇到個海景咯，即係瞓覺嗰陣時聽住海浪聲，思緒先瞓覺，係咪好唔錯嗰個享受咧？Hello， 係家 Ruby 嚟啦！今日 Ruby 帶俾大家一套咧華園小見灣嘅賣盤喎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後邊啲風景係咪好靚咧？呢個盤咧佢就喺樓上喎，所以話咧你喺樓上咧做住個泳裝都可以攞嚟啦，享受沙灘大海嘅風光。咁我哋呢個盤咧佢係88平方，佢咧賣價咧係97萬喎，佢係2年以上嘅咯，紅盤同埋冇欠款啊。業主咧之前買嗰陣時100個，同時咧佢而家買咧，亦都希望你可以揾到一個愛惜呢套盤嘅朋友同呢度咧可以住落去。所以話呢個房咧一陣間睇嗰陣時，大家睇真啲，900幾尺嘅平，900幾尺嘅華園小見灣無地海景房係咩樣咯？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，而且咧同大家講呢個朝向喺東南嘅喎，係咪好正？所以話咧喺呢度可以望住個大海，後邊有山，呢度環境設施又非常之便利。所以話咧喺呢度住咧可以享受度假生活，哇媽都齊晒喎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呢個賣盤係咪咁精啦？我哋行啊！昂然踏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旅途上，前行步步懷自信，風吹雨打不退讓。無論我去到哪方，心裏夢想不變樣，是新生，是醒覺，夢想永遠在世上。前路哪怕遠，只要自強，我繼續獨自尋路向，常為以往夢想發狂，內心摸索路途上。懷自信，我永不怕夜航，都困倦，我自彈自唱，掌聲我向夢想裏尋，儘管一切是狂想。途人路上回望我，只因我的怪模樣。途人同 Ruby 一齊嚟欣賞一下華園小見灣嘅兩盤嘅租盤嘅實景係咩樣咯？呢個盤咧佢係88平方，差唔多900幾尺喎，賣價咧係97萬。話喺呢度咧，即係落咗100萬嗰啲盤咧，喺呢度咧要咁靚嘅海景，要去高層，真係相當之稀少咯。所以話咧 ，Ruby 今日帶大家睇嘅呢盤盤咧，就非常之着數啦。呢個位置咧，佢係沙灘位嚟噶，大家可以睇到無地海景，哇！真係上嚟可以享受呢個即係無地嘅風光喎。咁過咗嚟咧，呢邊咧係一個好大嘅陽台，佢有2米咁闊喎，長嘅話差唔多有6、7米咁多。所以話咧係呢個位置咧，佢嘅陽台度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搶眼嘅地方，你可以坐喺呢度望住個海景，就可以享受咁樣咁靚嘅風光噶啦。咁我哋一齊入嚟睇下呢個客廳位啊！呢個客廳咧，佢就係極簡風島度，非常之靚麗，全部都係乾乾淨淨。電視機、鋪個空調、電器咧，全部一步到位。咁過咗嚟呢邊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呢間房度咧就係俾人感覺到非常之光線好，同時咧佢嘅空間利用到非常之唔錯。同睇下啲客廳又好，餐廳位又好。即係話每個位置咧，佢居下就非常之合理咯。咁行過嚟呢邊咧，佢就係一個主人房嚟噶啦。主人房嚟尾巴嘅大牆，三邊落地，而且咧呢邊出去就係陽台，可以話咧你可以一瞓醒咧就可以睇到個海景咯。即係瞓覺嗰陣時聽住海浪聲，思緒先瞓覺，係咪好唔錯嗰個享受咧？咁我哋一齊過嚟睇下呢邊啦。
呢個主卧你個張床佢暫時係咁樣擺住嘅，到咗你過嚟嗰陣時，你都可以揾你自己中意嘅方位嚟擺咯。你哋係靠你自己，你嘅設計咯。嗱，呢邊係一個廚房嚟噶，廚房咧係 L 型嘅呢一個灶台，上邊個抽煙機同埋個灶台咧全部都配齊晒噶啦，過咗嚟就可以開餐煮飯噶啦。呢個位置大家知道啦，離市場都好近噶嘛。同時咧佢個微波爐、雪櫃都齊晒，到時候你買完餸齋落去食飯嗰陣，隨時煮，隨時可以食得享受你嗰個大餐。呢邊過嚟咧係一個多功能櫃嚟噶，你開到門咧就可以喺呢度除鞋啊，擺呢啲包啊同埋嗰啲遮啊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，非常之方便。咁過咗嚟咧，呢邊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嚟噶，大家知道啦，一條家廚房同埋洗手間係非常重要噶嘛。喺呢度咧，佢係乾濕分離嘅沖涼位咧就非常之舒服咯，佢水唔會泄出嚟咯。同時咧，佢個洗手台同埋個馬桶位都係佢設計到咧，全部係白色嘅珍珠白色，即係白白淨淨，俾人感覺到一過嚟咧，角角落落都非常之乾淨同埋易打理咯。咁行過嚟呢邊咧，佢就係一個客房嘅位置咯。呢個客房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居住落嚟嗰陣時個舒適感應該都好強嘅。尾五個大牆兩邊落地空調，乜都齊晒，跟住一起身咧拉埋個窗簾，咪拉開個窗簾就可以睇到周邊嘅風景。夜晚嗰陣時拉埋窗簾，哇！呢個私密性亦非常之有保證咯。呢邊嘅衣櫃位咧亦都有齊晒三格嘅衣櫃夠你用喎。咁呢個門咧行出去咧就係嗰個墓地海景啦，哇！非常之唔係新景，海景已經睇過噶啦。呢個門幾高級嘅，咁我哋一齊出嚟睇下我哋嘅山景咯。哇，啲風好勁啊！所以話咧喺呢度住咧，呢邊有山，嗰邊有海，海又好啊，山又好啊。大家知方位知風水，即係話對呢啲感興趣嘅朋友就知道啦。呢啲係非常之好多人好重要噶嘛，好中意揾呢啲地方噶嘛。即係位置好，風光好，空氣好，住落嚟身體都好啲，係咪先？同時咧呢邊住咧，佢就有個非常唔錯嘅地方，就係話佢位置又好好喎。佢大家知道啦，小劍灣呢邊係深圳嘅後花園嚟噶嘛。去惠州呢邊係深圳嘅後花園，所以話咧佢呢度咧係最似深圳嘅地方，星巴克啊，同埋嗰啲肯德基啊、麥當勞啊，全部都齊晒。還有戲院，總之咧喺呢度你可以享受度假生活，兩方面嘅嘢都可以完全滿足晒。所以話喺呢個地方，我覺得買即係唔到100萬買咗呢個盤，跟住咧喺呢度咧有呢一頭你自己嘅家，享受你自己嘅慢悠悠嘅自在嘅生活，非常之便利。咁我哋呢個視頻咧差唔多就咁噶啦。如果有對呢個盤感興趣啲朋友咧，記住揾 Ruby 喺呢度等住你過嚟。我哋下個視頻見啦，拜拜。